你唔聽我就揼你。最緊要大哥大要講多啲俾我哋後邊。係好多樣嘢咧，你睇下我需要知道啲乜嘢。當我唔了解嘅，我都會聽啲後生嘅。譬如我講緊做經紀嘅，你跟翻人哋嘅讀書嘅，不是啊，是在去。你用蘋果，我教你。你唔好教老豆做乜嘢，但係我可以聽下你嘅意見。你要知道自己嘅立場同埋個觀眾喺邊度講。所以其實都係要大家要交流多啲。你又要知下啲後生嘅諗法，佢哋又知道你哋能夠教到乜嘢。所以而家我咧唯一最遺憾嘅就係我讀小學2年班都讀3年。跟住冇讀啦，即係以前同學校都冇乜關過，我哋而家同學校有攞時間，哇咁多樣嘢，真係自己好慚愧。以前唔好好讀書，你讀書無論你點樣都係對你有用嘅。係，呢個真係，呢個真係。好，咁啊，今日首先要好多謝3位啦。咁啊，今日我哋呢個表演藝術家嘅自我提升嚟到尾聲啦。咁啊，再一次多謝洪金寶先生，好啊，李君龍先生，鄭寶瑞先生，多謝3位。好。